你好啊，天父愛你。 Jesus loves you。 每日都係新嘅開始。你預備好同天父一齊踏上今日嘅靈修旅程未啊？而家等我哋用少少嘅時間安靜我哋嘅心靈，聽下最愛我哋嘅天父嘅話語啦。約翰福音15章1至11節。我係真葡萄樹，我父係栽培嘅人。凡屬我唔結果子嘅枝子，佢就剪去；凡結果子嘅，佢就修理乾淨，使枝子結果子更多。而家你哋因我講俾你哋聽嘅道已經乾淨噶啦。你哋要常喺我嘅裏面，我亦都常喺你哋嘅裏面。枝子如果唔係經常喺葡萄樹上，自己就唔能夠結果子。你哋如果唔常喺我嘅裏面，亦都係咁樣。我係葡萄樹，你哋係枝子，常喺我裏面嘅，我亦都常喺佢嘅裏面。呢個人就多結果子，因為離開咗我，你哋就唔能夠做啲乜嘢。人若果唔係經常喺我嘅裏面，就好似枝子丟喺外面枯乾，人執起嚟就會掟喺火裏面燒咗佢。你哋如果經常喺我裏面，我嘅話亦都經常喺你哋嘅裏面。凡你哋所願意嘅，祈求就俾你哋成就。你哋多結果子，我父就因此得榮耀。你哋亦都就係我嘅門徒啦。我愛你哋，正如父愛我一樣。你哋要常喺我嘅愛裏面。你哋若果遵守我嘅命令，就常喺我嘅愛裏面，正如我遵守咗我父嘅命令，常喺佢嘅愛裏面。呢啲事我已經對你哋講咗，係要叫我嘅喜樂存在喺你哋嘅心裏面，並叫你哋嘅喜樂可以滿足。我哋嘅生存係要不停咁呼吸，先至可以獲得氧氣嚟維持身體嘅正常運作。但係喺絕大多數嘅情況底下，我哋都只係冇意識咁吸入同埋呼出空氣，並唔需要刻意地吩咐個肺進行擴張同埋收縮嘅動作。對大部分人嚟講，成個呼吸過程都係好自然咁發生嘅。同樣地，我哋嘅靈命要保持健康，都需要屬靈嘅呼吸。而呢種呼吸其實就係向上帝禱告。正如呼吸唔使人提醒，亦唔使專登抽時間去做，而係一種維持生命自自然然嘅生理反應。向上帝禱告都應該係咁樣，係好自然咁樣喺我哋嘅生活當中發生。只係乜嘢令到我哋確信向神禱告可以好似呼吸咁自然咁簡單呢？係上帝同我哋嘅關係，因為上帝同我哋係生命相連，完全冇距離嘅。喺約翰福音15章5節，耶穌講到：我是葡萄樹，你們是枝子，常在我裏面的，我也常在他裏面，這人就多結果子。經文講到，上帝同我哋嘅關係就好似枝子連住葡萄樹咁，水分同養分係時刻不斷咁流動緊。上帝唔係喺遙遠嘅天邊，而係透過聖靈成日喺我哋嘅入邊。既然生命係相連嘅，我哋嘅心靈同天父之間就完全冇阻隔。正如路加福音11章9節，耶穌嘅應許：祈求就給你們，尋找就尋見，叩門就給你們開門。呢份嘅應許話俾我哋知，天父係幾咁歡迎我哋去親近佢。其實只要我哋願意開口，上帝絕對唔會嫌我哋煩，反而係好樂意聽我哋分享生活入邊每一個點滴。只係我哋嘅經歷總係令我哋疑惑，當我哋願意向上帝禱告，咪真係可以好似呼吸咁簡單呢？或者我哋可以試下生活7點小操練，一齊學識凡事依靠主佢，等禱告好自然咁融入我哋嘅生活當中嘅每一個細節，等呢種屬靈嘅呼吸好自然咁變成一種唔使用腦都會做嘅生活習慣。生活7點小操練，第一點喺約翰一書1章9節講到：我們若認自己的罪，神是信實的，是公義的，必要赦免我們的罪，洗淨我們一切的不義。所以當我哋洗碗做家務嘅時候，我哋都可以求主潔淨。主啊，唔該晒你為我哋釘十字架，求你洗乾淨晒我哋嘅罪。第二點喺雅各書1章5節講到：你們中間若有缺少智慧的，應當求那厚賜於眾人，也不責備人的神，主就必賜給他。所以當我哋打電話之前，我哋可以求主賜智慧。主啊，俾啲智慧我，等我陣間同人傾偈，識得點樣好好同人溝通。第三係箴言3章6節講到：在你一切所行的事上都要認定他，他必指引你的路。
所以當我哋買嘢揀嘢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求主引領，天父幫我眼利啲，揀啲又安全又好用嘅嘢。第四，喺詩篇147篇3節講到，他醫好傷心的人，裹好他們的傷處。所以當我哋睇醫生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求主醫治。主啊，求你幫助我哋遇見個細心又有愛心嘅醫生同埋護士。第五，喺箴言22章6節講到，教養孩童，使他走當行的道，就是到老他也不偏離。所以當我哋幫仔女揀學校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求主賜眼光。主啊，求你用你嘅眼光幫我哋幫仔女揀間最適合佢嘅學校。第六，係哥林多後書1章3節講到，願頌讚歸於我們的主耶穌基督的父神，就是發慈悲的父，賜各樣安慰的神。所以當我哋心裏面難受受傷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求主安慰。天父啊，我好唔開心，求你安慰我，醫翻好我心入邊嘅傷。第七，喺腓立比書4章19節講到，我們的神必照他榮耀的豐富，在基督耶穌裏，使你們一切所需用的都充足。所以當我哋經濟有壓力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求主供應。主啊，我知你會幫我，求你照顧住我同埋家人嘅生活嘅需要。親愛嘅天父，多謝你透過聖靈成日喺我哋嘅入邊，令我哋同你嘅生命緊緊嘅相連。求你幫助我哋喺每日嘅大小事上面都識得轉向你，等我哋嘅禱告唔再只係一項任務，而係成為呼吸咁自然嘅生活習慣。我哋嘅禱告奉我主耶穌基督得勝之名祈求，阿門。詩歌當我禱告。